地位不保定係驚乜嘢？我想問嗱，所有直播間嘅朋友仔係打我問頭皮就阿姨啲頭家，你驚佢想爭權利呢？定係你特登想糟質啦佢？你或者俾個下馬威佢嘅意思就係佢喺屋企以後一定要聽你支笛，唔聽你支笛就唔得，係咪咁意思？冇錯，係一定要聽我嘅，唔聽我嘅咧就同我拉斯格路出門轉左唔送。所以佢嗰陣時啊，咁我個仔係都要娶佢，冇辦法啦，我又拗唔過個仔，就咁樣俾佢嫁咗入嚟啦。佢嫁過嚟嘅第二日啊，我即刻我就叫佢起身啦嚇，然後咧我就教訓咗佢一大餐啊，我同佢講啊，我話你一個已婚嘅爛拖鞋啊，你可以入我哋屋企門，係你八世收嚟嘅福氣啊！你唔好以為你係我嘅新抱，我就唔夠膽收拾你。我話你知啊，喺呢頭家，我講嘅説話就係聖旨，我就係皇太后，我叫你做乜嘢你就做乜嘢，係。喂，你就唔可以坐。阿姐姐啊，我聽到啲道未聽你講落去，我都好似好火咁樣喎。嗱，所有直播間嘅朋友仔，有冇覺得呢個家婆係惡到不得了㗎？可唔可以接受？喂，阿姐姐啊！你啊家婆，當時你嫁入去，你啊家婆係咪咁整你嘅？我問你，你回答就問呢個問題。我家婆佢夠膽咁樣整我黏瓜佢添啊！咁你點解你而家咁樣整佢？咁你而家點解咁樣搞你啊家嫂？啊，嘈大交嘅喎，家和萬事興喎，姐姐。咁你你我梗係想家和萬事興啦。問題我呢個新抱佢根本啊〜就唔俾我面色好睇啊！日日板住一塊面係嘛？我當時我就即係你企喺嗰度用手指住佢個鼻咁樣講，我話我同你講嘅説話，你一定要記住啊！我叫你企就企，我叫你坐就坐啊！你如果夠膽啊，駁一句嘴，我即刻我就抽你嘅。我話我唔會俾面你嘅，但係你唔好以為有我個仔護住你，我就唔夠膽對你喐手嚇。我話你以為你自己係咩千金小姐？我就話咯，你咧就係我屋企買翻嚟嘅一隻旺財啊！嚇，我講呢啲又點啊？我家陣咧係俾佢立規矩，我要等佢認清自己嘅身份。佢夠膽放一個屁咩？佢咁都唔夠膽啊！都唔夠膽一聲啊！喂啊，姐姐啊，有冇搞撚錯啊？立規矩係咪？你有你頭家，佢有佢頭家。你同你老公過就係㗎咧，你干涉人哋兩公婆嘅事就乜嘢先？係嘛？嗱，所有直播間嘅朋友仔，我問下各位，中唔中意啊家婆家公去干涉你兩公婆嘅事嘅？係嘛？中意嘅我哋溝個二，唔中意嘅溝個一出嚟，話俾振宏知。喂，你以前你都唔係咁樣嘅喎，你以前你家婆都冇咁對你，你而家咁樣對佢，你干涉佢，你就想啲頭家即係家犬不寧，係咪啊？唔係喎，因為我係個好新抱嚟嘅，所以我家婆根本就唔需要立嗰啲咩家規。但係我呢個新抱咧，佢係個衰新抱嚟嘅，所以我必須要立家規。如果唔係，我個仔好蝕底㗎嚇。我哋呢頭家到時候會俾佢搞散㗎。人哋都講家有家法嘛，即係各有各，即係各有各法，家有家規，明唔明啊？乜嘢衰新抱啊？係嘛？儲得入嚟就叫做好新抱。你個仔中意嘅，你剛才所大家認聽唔聽到啊？佢話阿家嫂就二婚嘅，二婚你又發咪位俾佢嫁入嚟啦，嫁咗入嚟又話人哋帶住個女開油瓶，又話人哋做小三噶。喂，呢樣嘢究竟真定假噶？你硬係想屈人哋咁感覺，上到嚟我哋覺得你講嘢好無理喎。你個仔係咪低人等啊先？如果你個仔高人等，你何必你個仔要儲呢樣嘢啊？都要儲呢個人啊？我係想問清楚嘅，真係噶。我個仔嚟好咯，你哋個把嘴啊放乾淨啦！邊個話我個仔低人得㗎？我個仔啊高高在上㗎，我仔萬幾蚊生得又靚仔，嗰份工又好。哎呀，偏偏咧就發雞盲娶咗咁樣嘅女人，我都懷疑呢個女人啊，當初啊都唔知係咪用咗啲咩味雲湯啊，味到我嗰個仔啊神魂顛倒啊，味到我個仔啊乜都聽唔入。連自己姓乜嗌乜都唔記得啦，連自己嘅阿媽嘅說話都唔聽喎。佢自細到大係好聽我呢個阿媽嘅說話噶。佢而家真係作反啊！仲有啊，你直播間嗰啲爛攤，你哋喺嗰度講咩講啊吓？你哋做咩啊？羨慕妒忌恨啊！
你哋係咪冇仔啊？所以娶唔到新抱，所以咪就喺呢度啊，就喺度阿芝阿 jo 喺嗰度講我咯。如果你哋有新抱啊，你哋應該要向我學習，好好咁樣啊，俾嗰個新抱一個下馬威，明唔明？仲好意思喺呢度鬼事咁多，嘰嘰格格講呢樣講嗰樣，咩收拾我啊？做咩要收拾我啊？你哋憑乜嘢要收拾我啊？你哋有咩資格？嗱，所有直播間嘅朋友仔嗱，你咪住啦。有邊個可以接受到呢個咁衰家婆講嘢嘅？可以接受到嘅扣個2，接受唔到嘅扣個1。話俾真民知道。嗱，你今日講嘅嘢，嗱，我督大家公平先。你要記住啊，我哋小可愛話，你要記住啊，以後需要你啊新抱去照顧你所有嘅嘢嘅，呢叫做輪迴啊。你對個家嫂唔好，以後你要做呢個榜樣就做衰咗啦。你明唔明啊？你真係啊，係啊，真係。你有冇搞撚錯？你咁樣做點得㗎？全屏等我上人，全屏等我上人，分享我陣我直播間出嚟先。真係有冇搞撚錯？如果係咁樣，你喺我哋語話一腳啊，跌夠咗你西伯利亞，有冇搞撚錯啊？你真係。喂，阿振文，你冇搞錯，你點可以咁樣嚟指責我㗎？我係你嘅粉絲嚟嘅喎，你應該要幫我，要企喺我呢邊為我講説話㗎嘛，係嘛？你做咩同你同你直播間嘅嗰啲人一個樣啊？嗰啲佬咧就轉唔過彎嘅，同我個仔一個樣，俾呢個女人嘅表面啊呃咗啊，知唔知？你咁樣嘅人，我話俾你知，你唔配做振文嘅粉絲。係大家話佢配唔配啊？唔配嘅話俾振文知道。我覺得你完全唔配振文嘅粉絲。如果你長期聽我振文講嘢嘅，我覺得你唔係振文嘅粉絲，亦都唔配。點解呢？我哋嘅粉絲所有都係正心正念嘅，係啊，正到不得了㗎。可惜你咁樣嘅咩？日日喺度處理問題，去幫助振文嘅你呢？你唔係喎，你搞事，你咩啊？你蝦你啊家嫂，你調轉。如果你嘅家婆蝦你，你接受唔到，喂，點解你咁樣蝦人哋？人哋會接受到嘅呢？你又惡點啊？你又巴閉啲嘅咩？係咪啊？我家婆佢夠膽蝦我，佢未死過，夠膽蝦我。我呢個人係咁容易俾人蝦嘅咩？反正咧，我呢個新抱，我就係睇佢唔順眼，我就係要抨佢扯係嘛？嗱，佢當時嫁過嚟咧，我就俾佢定咗規矩㗎，一條都唔可以少㗎。嗱，第一條規矩，屌你老母，仲要定規矩啊？吓，睬你幾多啊？剛才有人問你啊，睬你幾多？全面打個問號，全屏打個問號先。睬你，我嗰個仔啊，口舉傻啊，俾咗18萬8佢。18萬8打出嚟，喂，18萬8，真定假啊？大家信唔信啊？我個仔傻啊，俾咗18萬8啊，而且係嘛？18萬8，而且乜嘢啊？即係話咧，呢啲銀紙係我噶，即係唔係全部我仔出噶，即係我仔出一部分，我自己出一部分，我咪就話佢咯。我話呢啲彩禮18萬8咧，你外加一個崩唔少，要同我嘔翻出嚟。我話呢啲係我哋屋企嘅銀紙。我話第二係嘛？咪住，你諗咩癲噶嘛你？我就係講18萬8有乜嚟咁多啊？我就唔信噶啦。原來佢真係俾咗18萬8，不過咧要嘔翻晒出嚟。哦。即係向外講，向出邊講18萬8，你就好多，個面咧就好巴閉。嗱，我18萬8噶，我個仔好巴閉噶，草老婆啊，我哋唔錫住啲銀紙噶。不過之後一分不少攞翻晒翻嚟啊！吓，肯定個下手做個樣噶嘛，佢真係夠膽貪呢18萬8啊！你話佢哋屋企係咪全屏打個呵蟹？發錢寒啊！咁你有冇收翻晒？有冇攞翻晒？我就係要叫佢，我所以咧，我而家咪就叫佢啊，要攞翻嚟咯。然後咧，我就同佢講啊，我話我啲銀紙係我哋噶嘛，你哋即係俾你哋睇一下噶咋，睇完之後咧，過幾日就要攞翻嚟噶。大家認為俾唔俾？好正常啊。但正你老味啊，正你諗乜正常啊？係嘛？大家認為正唔正常？俾唔俾？俾嘅我哋扣個2，唔俾佢扣個1。喂，彩禮乜有得俾翻嘅咩？係嘛？你嫁咗過去有得俾翻嘅咩？我想問你，乜你會騙婚？佢唔係騙婚喎，佢正常嫁俾你喎。你個仔同意嘅喎，係咪啊？又唔係你俾嘅，個仔俾嘅喎，有冇搞撚錯啊？乜邊條王法話俾你知㗎？你憑乜嘢啊？我俾佢條鐵啦，係嘛？即係人才啊，真係係俾嘅，我哋打個2，唔俾佢打個1，係話俾振文知道。你回答真係問題。哎呀，做咩唔俾啊？我唔理咁多噶，反正我嘅銀紙我就要收翻嚟，係嘛？我仲有啊，第二點啊，收復到，即係佢嘅工資卡，佢嘅工資卡即係佢同埋佢前夫俾佢嘅嗰個咩4蚊仔嘅撫養費啊，全部都要上交俾我，佢一個崩都唔使旨意自己使。
佢嫁入咗我呢頭家，咁佢身上嘅嗰啲銀紙自然都係我哋呢頭家噶啦，係咪啊？憑乜嘢啊？第三點，咪住，憑乜嘢？憑乜嘢？憑乜嘢就憑我係呢頭家嘅女主人咯，係嘛？即係嗰啲財政大權啊，係我手上噶嘛，所以佢身上嘅銀紙自然要上交俾我。你黐鳩撚線嘅你哋，人哋做嘅嘢你收公豬喎，你有冇搞撚錯啊？佢前夫嘅撫養費交俾你啊，你荒唔荒唐啲啊？吓？一啲都唔荒唐。大家覺得我荒唐冇啊？吓，大家評下理先。嗱，所有直播間嘅朋友仔評下理先，係未上燈牌嘅上個燈牌，未關注就還嚟個免費嘅關注先，停低我哋腳步，紅啲個人去評下你，借在大家所有嘅能量一齊去對付呢個八柴婆先，攞人哋嘅公豬，人哋嘅前夫俾佢嘅撫養費去攞晒喎，哇，仲有咩規矩啊？你話俾我知。仲有咩啊？嗱，即係話咧，佢即係係咁樣嘅，嗰啲銀紙要上交。仲有第三點啊，佢每日啊朝早啊4-5點鐘就要起身，要俾我個仔煮早餐，日都要俾我煮早餐。咁我仔中午嘅嗰啲飯咧，日都要佢煮好，仲要裝好屋企啊，即係嗰啲咩死心拖地啊、買餸啊、煮飯啊，哎呀，總之咧洗馬桶啊嘛，呢啲全部都係佢做嘅，即係佢呢個點樣講啊？即係佢呢個新抱做㗎，明唔明啊？我想問下你啊，你個仔幾點鐘起身㗎？乜點解要去4-5點鐘起身煮早餐㗎？我想問。我仔9點鐘咯。乜你咁咪戇㗎你㗎？有咩問題？9點鐘起身煮早餐，煮到4-5點鐘起身煮早餐，煮到9點啊？咁中途做乜嘢啊？我想問。中途要搞衛生㗎嘛，我哋咧就唔可以瞓，你明唔明啊？搞衛生洗衫。仲有嗰啲衫啊，要用手洗㗎，用手洗佢都要洗好耐啦，係嘛？洗完衫，然後咧又要去市場嗰度買餸啊，朝早要晨早流流去買餸嗰啲先買得到嗰啲新鮮先靚嘅嗰啲餸翻嚟啊！反正咧，佢朝早咧唔可以超過7點鐘去市場，7點鐘要準時到市場嗰度去買餸。我翻嚟之後咧，又摸呢樣嗰樣咯，然後咧係嘛，到咗我仔醒啦，仲要服侍埋我嗰個仔啊，幫我仔啊着衫啊，幫我仔刷牙啊，呢係新抱該做噶嘛，有咩唔係好正常咩？我想問下你啊，佢話4-5點鐘，我算你5點鐘起身，5點鐘至7點鐘2個鐘頭，乜嘢做晒啦？你洗衫日日洗咩？好多衫啊！我就算你日日拖地、洗衫加埋拖地，半個鐘啊，乜嘢搞掂啦？幾件衫，好多嘢咩？我點解咁早起身啊？仲要話7點鐘一定要去買喎？我想問你啊，你以前幾點鐘去買餸嘅？吓？你問我幾點買餸？我以前未娶新抱翻嚟咧，咁我肯定啊就瞓到9點幾先起身噶啦，係嘛？刷完牙、食完早餐先去買噶咯。咁而家有新抱啦，真係呢啲嘢係新抱做噶啦，唔通仲要我嚟做咩傻嘅？你真係，即係你就9點鐘起身，嗌個家嫂就4-5點鐘起身，係嘛？邊個都走啊？啊咪喺住呢個家等佢走唔走啊？係咪走咁唔唞啊？仲有乜嘢啊？仲有乜嘢啊？啊？仲有乜嘢嗱？仲有啊，第4點啊，即係反正咧，我嗰個仔咧係咁樣嘅，即係唔可以掂一啲水嘅，即係我嗰個仔嘅手咧係用嚟揾錢噶嘛，唔可以入廚房幫手，唔可以幫手做家務，反正都全部佢做晒嘅。咁第4點咧就係佢嗰個拖油樽嗰個女啊，係唔准入我屋企嘅客廳噶，我就要佢啊，踎喺嗰個雜物間嗰度。費事啊，整邋咗我屋企嗰啲地板啊！到時候咧，我話你賠唔起噶。以後咧就喺個雜物間嗰度食，喺雜物間嗰度瞓，喺雜物間嗰度玩，喺嗰度做作業，乜都得。嗱，呢個第4點，仲有第5點。第5點咧就係佢每個月啊都要俾我3000蚊嘅零花錢咯。因為咧點講啊，我每個月啊，即係我嘅嗰啲消費亦都幾高下噶。我又要去砌長城啦，又要買衫啦，然後咧又要去飲茶啊，係嘛？使唔使有冇勾佬啊？喂，你講邊度去啦？勾乜鬼啊？吓，你過唔過分啊？正經人家嚟㗎，勾佬。如果我要勾佬，我早就嫁啦，係咪？死等到你真係啦！你所有直播間朋友就有乜嘢打喺直播間裏面，我開始讀大家嘅嘢，仲有冇吓？我記得晒，在你記得晒去發個文檔俾我，睇下佢啲幾條嘢係點樣先，係嘛？第一條我記得18萬個彩禮俾翻晒你，第二條工資。係咪係咪前夫嘅撫養費係嘛？要咩啊？俾晒你，1分都唔乜嘢。第3條
又話4點5點鐘起身，跟住咧你個仔9點鐘起身食早餐，跟住又要洗馬桶，又有各方各面嘢。第四個咩啊？開油瓶乜嘢啊？你話吓？第四點咩話？第四點咧就係佢嗰個拖油樽嗰個女啊，唔准入我屋企客廳啊，要踎喺個雜物間嗰度位置，費事整邋遢咗我屋企嗰啲地板係嘛？所以咧，咁我咪就叫佢嗰個女啊，即係咧，係啊，即係佢嗰個女咧就不如我屋企嘅嗰隻旺財，我屋企嗰隻旺財啊，我仲要好聲咁輻射，仲可以喺客廳嗰度行嚟行去，但係嗰個女咧就連旺財都不如，唔准入客廳。仲有第5點，佢每個月俾我3000蚊嘅零花錢。你乜客廳都唔俾入，你咪戇噶？喂，人哋工資唔係俾晒你咩？何來仲有3000蚊啊？你叫人仲去邊度攞啊？吓？3000蚊，我理佢啦，佢唔識得兼職去咩送下啲咩外賣啊，跑下啲快遞咩？真係搞笑嘅，我唔理佢咁多玩啲，我就要用嗰啲銀紙，因為我每個月我就要3000蚊嘅零花錢啊，係嘛？嗰啲咩買衫啊、砌長城啊、出去飲茶啊，呢啲銀紙肯定要用新抱噶啦，唔通用我自己噶？仲有第6點啊，第6點咧就係1年之內咧，一定要為我哋呢頭家生翻個大孫仔，如果生唔出嚟咧，就同我躝屍趌路。我唔理佢用啲咩橋啊，就算係佢做嗰啲事咩管啊，都要同我做出嚟。咪住！喂，你講呢個說話好似你個仔又唔係有問題噶？吓？邊個係有問題啊？一年第6點啊，大家記唔記得？一年內總共仲有冇？係咪6點啊？仲有冇7點8點啊？係啊。6點啊，我暫時咧就諗到呢6點。第六點啊，一年內一定要生個孫仔。喂，咁如果生唔到你就咩啊？叫我躝屍趌路。喂，如果你個仔唔得咁啊點啊？我個仔有咩可能唔得㗎？我仔生得牛高馬大，唔得嘅係呢個女人啊，都話佢係做人哋嘅阿三咯。咁如果生唔出嚟啦，肯定咧佢就喺出邊咧，即係同人哋玩多啦，落仔落得多，所以就生唔出嚟，明嗎？你真係，你講有冇咁樣家婆去話家嫂㗎？你屋企人嚟㗎，喺屋企個戶口嚟㗎。佢配咩？佢配做我屋企嘅人咩？真係㗎，我咁樣。俾佢家規我都已經夠晒俾面佢啦，我都冇抨佢扯下，換咗係你接幫。自己身體健康啊，自己。我哋一腳分開佢添啊！你真係你講嘅嘢，我覺得好廢話喎。全並打開開俾佢先。你話佢唔配你做屋企人，佢喺你屋企戶口嘅喎，係嘛？佢唔配你做屋企人，點解佢配同你屋企生個孫？你話俾我知，你就當人哋生仔工具咩？俾面佢咯。俾面佢啊！即係為我哋呢頭家生翻個慈姑定啊！如果我唔俾面佢，早都抨佢走啦。咁佢已經嫁咗嚟我哋呢頭家啦，已經係個新抱啦。咁如果佢作為個新抱唔為我哋呢頭家生細蚊仔，咁我哋屋企娶佢翻嚟做乜鬼啊？娶佢翻嚟托柒啊！真係搞笑嘅。你真係你你唔理乜嘢啊？你講。我唔理佢咁多就唔理佢同唔同意呢啲規矩。笑翻好翻嚟。只要佢冇做到嘅話，我就抨個扯。佢一個爛拖鞋，佢有咩資格喺度同我喺我面前嗰度討價還價？佢唔配，佢冇資格。中途翻屋企嘅，打3次回家，上個燈牌俾你係咪先？跟住收個重分紅包，係收個重分紅包啊！送個燈牌俾我嘅，跟住所有人去收翻個重分紅包先，收個福袋。係個乜嘢未改啊？琴日我老豆生日好翻好多啦，係嘛？係全面打個身體健康，話俾我哋阿媽子知。花子病咗啊，係花子身體健康啊，身體健康嗱咁樣，你有冇搞撚錯啊？有邊個可以接受到佢呢啲嘢？係咪走夾唔唞啊？有冇搞癲癲地嘅？你當個新抱係乜嘢啊？你當佢傭人啊？你以前以為舊社會你買翻嚟啊？阿小花小翠啊，做丫鬟啊，係咪啊？你以前賣真契係咪啊？吓？咩？我邊度有咁樣當佢啊？反正咧講得好聽咧就係新抱，講得唔好聽咧，佢就係我哋屋企嘅免費保姆嚟嘅咋。咁係即係個女人都係一樣噶啦。你嫁入婆家嗰邊係嘛？個家務細務咁肯定係新抱做噶啦。如果新抱唔做，唔通要呢個八一婆嚟服侍佢哋後生？咁樣我想問下你嗰個家嫂，佢嘅家嫂接唔接受？你同佢講咗啦，佢接唔接受？佢即係我講完呢啲家規之後咧，佢就喺嗰度喊屎喊忽哦！我就話佢啦，我哋喊乜鬼喊啊？扮乜鬼可憐啊！哎呀，真係嘅一喊啊，真係會影衰晒呢頭家嘅嗰啲彩頭噶嘛，嗰啲風水方面啊都唔好係嘛？後尾我就上去，我就用手啊掐住佢嗰個頸咯吓！我話你喊俾邊個睇啊？
你係咪想喺我仔面前告狀啊？係嘛？我話如果你夠膽去我仔告狀，我就撕爛你嗰把嘴。我話到時候咧，你嗰個女啊，勾跛埋，勾斷埋你嗰個女嘅腳。佢當時嚇到咧就唔夠膽出聲啦，係嘛？而且咧佢就仲喺度，仲喺嗰度喊喎。哎呀，我真係睇唔落去啦，我咪就左一巴右一巴，咪扇嗰2巴過去咯。你仲要對人哋動粗啊？你知唔知道動粗呢樣嘢要入去坐噶？無論佢邊個都好，你都唔應該同佢動粗。係你打咩人嘅情況啊？你涉及咗喂發咩律嘅喎？係咪啊？嗱，剛才人哋小可愛亦都講啦，生仔生去你條仔啊，你條周你個仔叫周唔知得唔得？係咪啊？你仲要講呢樣嘢，你仲要話佢，你仲要打佢，係嘛？大家認為呢個家婆係咪癲嘅？係咪毒啊？覺得佢係毒家婆嘅，我哋打個1出嚟先。覺得佢係毒家婆嘅，扣個1出嚟先。咁樣你打完佢點樣？佢有冇反抗？佢夠膽反抗，佢試一下啦嚇！我當時我就即刻就同佢講啊，我話如果你夠膽再喺嗰度喊啊，我即時就拚你扯。佢咧就嚇到唔夠膽出聲啦，成個人咧就成個人打晒冷震啦，係嘛？我就知道好似佢呢種 cheap 人啊，係嘛？唔收拾就唔得噶啦。佢即係我當時都以為佢都幾老實下噶啦，結果第二日咧，佢就將佢嗰啲嘢咧就搬到客房嗰度去咯，然後夜晚咧仲將嗰啲門啊反鎖埋啊。佢竟然唔夠膽唔同我仔同房啊！你話佢咩意思啊？佢係咪想斷咗我哋屋企嘅香火啊？後尾我咪攞個錘啊，我咪就叮叮叮叮叮叮叮，我咪就即係你敲佢嗰個門啊嘛，房間門嘛，敲咗半粒鐘啊，陰公嗰扇門啊都壞咗，都變形啦嚇！佢係都唔肯開喎。哎呀，呢個切戰啊嚇！佢根本咧就係特登啊，想同我對峙，仲唔想同我過日子嘅。你哋話咯，呢種新抱啊，我唔收拾佢，收拾邊個啊？你真係你講咗6大規矩，人哋接受唔到，係嘛？你仲要揼人，你仲要打人。喂，我想問下你啊，調轉人哋打你啦，你接唔接受到啊？邊個夠膽打我啊？邊個夠膽打我啊？哎呀，你直播間嗱，所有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嗱，所有直播間嘅朋友仔想打佢嘅，我哋溝個1出嚟。聽到佢講嘢嘅，想揼鳩佢嘅，如果你喺我面前，我一巴我升落去啊！我話俾你知啊，係嘛？想揼佢嘅，我哋溝個1出嚟先。真係打得好係咪？打佢，要揼我，打佢。仲話揼得好啊！每人醒個嗰個靴俾佢，每人打個靴俾佢。哎呀，我下次做咩要發拖鞋表情出嚟啊？助理要同我幾個大拇指出嚟。助理幫我，你哋一個幫我採夠個靴鞋翻嚟先。我下次兩個靴鞋出嚟，有靴鞋出嚟要揼佢先得。你攞把靴鞋出嚟，大家去打靴鞋。你諗乜癲癲地嘅？你諗咩真係揼爛佢把嘴啊？你諗乜真係攞咩啊？攞啲針啊，縫住佢把嘴啊，等我講唔到嘢啊，啱係咪啊？你真係啊！你有冇搞撚錯？嗰個邊個嚟噶？你係家屬嚟噶？你諗咩真係？你就冇錯嘅，佢錯晒嘅，真係錯嘅係邊個啊？錯嘅係嗰個瘟神啊，知唔知啊？咁佢究竟咩原因？究竟真正咩原因？佢自己住，唔同你個仔瞓吓？咁咪就因為佢自己小氣咯。哎呀，喺嗰度講三講四，真係把幾火嘅。我都唔知佢個腦啊係點樣諗嘅。竟然啊想即係咧走去客房嗰度去瞓咯，乜黐鳩線噶係嘛？喂，你姓咩噶？你姓咩噶？人哋問你姓乜嘢噶？你咪姓容噶？你咪叫容嬤嬤啊？啊？邊個話噶？我姓何噶，我叫何玉蓮。嗱，有名有姓噶。何你老味啊？何係嘛？玉蓮係嘛？有冇搞撚錯啊？你叫容嬤嬤好過啦。你哋一個個嗰把嘴唔好咁鬼臭，唔好咁鬼毒啊！咩容嬤嬤啊？你哋應該啊要幾個大拇指送俾我先係啊！即係咧我持家有道啊，知唔知？唔可以俾新抱企喺頭上話蝦自己噶。你哋應該要用我學習，以我為標杆啊！你哋明唔明啊？咩仲話打我2巴？阿健，做咩要打我2巴啊？阿健，如果你喺你面前咧，阿振宏捉住佢，綁住隻手，係嘛？綁住隻眼，打到個面腫晒，唔止打2巴，話俾你知啊！咁先解氣啊！你真係2巴你好啊嘛？對你仁慈啊2巴，係咪啊？係你自己搞到人哋咧紅埋，你個仔咧唔紅火瞓，你仲要話人哋？你有咩資格咁樣話佢啊？你有咩資格去收拾佢啊？阿容嬤嬤，我有咩？
佢係我新抱嚟嘅，我做咩冇資格收拾佢啊？佢唔俾我好過，我會俾佢好過，未死過。所有直播間朋友，我問下，阿家婆有冇打過你哋？我問下直播間朋友先。嗱，誠實就 OK 嘅啦。打過你嘅扣個一，冇打過扣個二，話俾振文知道。阿家婆有冇打過你嘅？阿家婆如果有打過你哋嘅，扣個二，話俾我知。冇打過嘅扣個一。冇係嘛？都冇喎。你睇下我哋直播間朋友冇一個係冇，冇一個係有嘅喎。嗱，你睇下。冇，佢哋係扮晒嘢啫嘛，以為我唔知啊，我先唔理佢咁多係嘛？玩掂咧，佢唔俾我好過，我絕對。哇！阿家婆有打你哋啊？有幾個啊？有喎，有3、4個啊？有喎。阿家婆有打你哋啊？嗱，睇到未啊？所以話咧，唔係我一個人咁樣做嘅咋，即係咧新抱唔聽話，作為個奶奶咧，佢係有權利收拾教訓呢個新抱噶。真係，喂，阿八柒婆，你覺得你有道理咩？係咪啊？我想問你後期點樣？真係有道理噶。後期係點樣？你關住人哋，你唔俾人哋咁樣，你要打人哋，後期點樣？我想問。後尾我就忍咗佢3日啊嘛，我實在係忍唔住啦，我就一大早我就將佢塞喺廁所門口度，我就問佢要翻嗰個工資卡同埋嗰啲彩禮啊嘛，係嘛？佢咧就喺度我講極都講唔明喎。又話嗰啲彩禮咧攞咗俾佢阿媽睇病，我話佢阿媽得咗嗰啲咩 cancer， 哎呀咁我咪就鬧佢咯。你阿媽得咗 cancer 關我鬼事啊，關我屁事啊！真係陰公啊真係。佢生唔生死唔使同我有咩拉楞係嘛？我話嗰啲銀紙係我哋屋企嘅，我話你嗱嗱聲同我嘔翻出嚟。佢咧就同我講話冇晒銀紙啦，都死晒啦。咁我咪就同佢講咯，我話冇晒銀紙，你可以企街去買噶嘛，你咪有呢塊面，你唔係仲有呢兩嚿肉咩係嘛？我去大街嗰度買啊嘛。佢當時咧就激到咧就喺度窒窒跳啊！將佢後尾我咪就扯住佢啲頭髮咯，我就話你你喺嗰度抖喺嗰度咩抖咩抖係嘛？喺嗰度扮乜鬼啊？喺度扮病啊！真係嘅。後尾我就走到佢阿媽嘅嗰個醫院嗰度去啊！佢阿媽當時咧就瞓喺鋪床嗰度咧，瘦到成條柴咁啊！你帶咗乜嘢過去？你帶咗乜嘢？手信過去喊人哋啊！我使咩帶乜嘢過去？呢隻傻嘅咩？空手而去啦，仲要帶乜嘢過去啊？傻嘅咩？你過去做乜嘢啊？你過去做乜嘢啊？人哋阿媽已經話，喂，有咗嗰個最唔好嗰樣嘢喎。你有冇帶啲銀紙過去醫下人哋，去慰問下人哋啊？笑死啦！我仲要帶銀紙過去，我係問佢嘔翻嗰啲銀紙過嚟噶。哎呀，我當時我用手指住佢阿媽嘅嗰個鼻流啊！我話你呢個老嘢快啲瓜柴啦！我話都得到 cancer 啦，仲嗱嗱聲掛喺嗰鋪牆嗰度。我話你死咗我哋屋企嗰啲銀紙，我話你仲要唔要面啊？你哋屋企配用我屋企嘅銀紙咩？我話你哋一家人都係嗰啲騙子，都係嗰啲吸血鬼嚟嘅。我有講錯咩？我哋屋企嗰啲銀紙憑乜嘢要俾佢阿媽睇病啊？我家婆就係咁噶，我家婆經常係嘛喺隻死佬面前挑撥離間。嗱，你真睇，可說你啲咁衰家婆真係好多噶。我哋打個擁抱俾我哋直播間阿腰先，打個擁抱俾佢先。你真係你呢啲咁衰家婆，一定要懲治佢。人哋阿媽喺醫院嘅，你仲要好唔係去喊人哋，去討價還價，問人哋攞銀紙，有冇搞撚錯？人條命嚟噶。係嘛？你想激死人哋嗎？嗱，如果各位你阿媽咁嘅情況，你個家婆過去咁鬧你媽，大家會點做？話俾眾人知道，真係陰公啊！真係，係嘛？想激死佢親家啊！你而家，我想問你啊，哇，係啊，就係要激瓜佢啊！咁又點啊？我哋屋企嘅銀紙係嘛？我嗰陣時啱好咧，我就喺嗰度鬧得即係正係興合合嘅時候咧，我個仔就衝咗入嚟啊！佢就拉住我即係往出邊走啦。我就話：仔，我話你做乜鬼啊？你拉住阿媽做乜鬼啫？我話我都仲未鬧完啊！哎呀，佢嗰個老婆咧就即刻衝過嚟啊，就護住佢阿媽咯。我一睇到嗰個死人款啊，我就更加之嬲啦！我就上去我就扇多佢一大巴咯，然後我一大巴落去，點佢知咩？佢自己咧企唔穩，就坐喺嗰個地下嗰度啊！後尾咧我就踢多個兩腳，唉！我話你算乜嘢？你夠膽擋我嘅腦？我個仔咧佢就一下子將我拱開咗啊！哎呀陰公，拱到啊！我差啲跌親啊！我仔居然拱我啊！我養咗佢20幾年啦，佢為咗呢個衰女人竟然拱我！我當時咧就
發晒癲咁滯啦，係嘛？我就拎喺隔離，即係咧就隔離咧唔係有嗰個咩嗰個咩嗰啲斟水樽啊，我咪就掟喺佢嘅身上啦。掟完之後咧，我就去扯佢阿媽嘅嗰個氧氣管。我話你呢個老嘢，你活住就浪費空氣啊！你要瓜你就嗱嗱聲瓜啦，唔好拖累我屋企啊！我個仔一下子就將我撳住咗喎。佢個老婆咧就瞓喺地下嗰度喊屎喊忽，佢阿媽咧就喺鋪床嗰度咧唞氣都唞唔過嚟。哎呀，嗰個場面啊，我睇到啊，不知幾解氣啊！我做嘅邊一件事唔啱㗎？係佢哋爭我㗎，我討翻嚟，有咩問題？你諗咪討乜嘢啊？你俾嘅大家啊，所有直播間嘅朋友仔聽到冇？係嘛？我再講講佢討乜嘢啊？佢應該係討嗰18萬8個彩禮，你知唔知道啊？人哋嫁俾佢啊，屋企啊，佢個仔俾18萬8彩禮，你知唔知啊？佢話一分都要攞翻嚟喎，有冇搞撚錯？你就去攞銀紙嘅，你知唔知你剛才所講嘅動作，你叫我謀咩殺啊？你知唔知道啊？掹氧氣管啊！如果難聽啲，你啊親家去咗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啊重則要打咩靶，輕則你又無期嘅，你知唔知道啊？吓，你個口牌輕輕人嚟嘅，你會以為隻狗啊？前幾日大家係有冇睇新聞啊？個嘢啊打死咗人哋嘅狗啊！吓，佢都要賠錢啊，都要入咗去坐15日定乜嘢啊？有冇搞撚錯啊？係咪啊？你以為咁樣就得噶啦？你係咪人嚟噶？阿哥係邊個嚟？阿哥係你親，我第一呢個人嚟噶，第二嗰個叫做喂，你親家嚟噶，係咪啊？你個仔啊，你個仔係幫緊你啊！如果你個仔唔阻止你啊，你可能入咗去啊！你以為你今日上到嚟啊？係嘛？全名打個668提前打出嚟。哎呀，就問你講乜嘢啊？我根本做一啲問題都冇，真係嘅，你哋仲好意思就喺度嘰嘰格格喺嗰度講我有咩問題啫？係嘛？後尾咧我就喺醫院嗰度翻嚟之後咧，你仲要覺得冇問題啊？覺得有冇問題？嗱，全屏標個668出嚟先，全屏標個668，所有直播間朋友仔，全屏標個668出嚟，你有冇覺得冇問題啊？係嘛？668標出嚟。哎呀，多謝我哋今日係啊，今日好多新面孔喎，我見到係阿蘭花，多謝我哋蘭花，多謝係咩新面孔先？有好多新面孔喎，今日係多謝我哋月多謝佩蓉，多謝我哋卿姐，係多謝我哋冰冰，多謝，多謝，係啊，哇真係咁啊點樣啊？你話翻咗嚟之後點樣啊？你話俾我知，翻咗嚟點啊？翻到嚟之後咧，我個仔啊，佢就再日都冇翻過屋企啦。佢竟然咧將嗰個衰女人啊帶走咗，喺出邊租屋住。我打電話俾佢咧，佢又唔接。咁我咪就日日啊去佢公司門口嗰度咯，堵住佢啦，係嘛？我就當住佢嗰啲同事嘅面咧，我就鬧佢。我話你呢個不孝子啊，為咗個咁樣嘅爛拖鞋，連親媽都唔要啦！我話你仲係咪人嚟㗎？佢咧就俾我鬧到啊，即係咧面都綠晒啊！你咁樣鬧就叫嗰啲保安，你咁樣鬧個仔啊？咁我咪咁樣鬧佢，鬧邊個啊？鬼叫佢咁佢衰啊！但係咧，我個衰仔啊，佢竟然唔將我呢個阿媽放喺眼入邊啊！佢居然係叫保安啊，抨我姐啊！係嘛？骨後掃把抨你咁，你根本唔配做人哋媽，好彩你個仔都係叫爭你老婆嘅。佢一嚟到啦，我話俾各位知道，佢一嚟到直播間，你知唔知佢做到乜嘢啊？佢話阿個家嫂2分嘅，帶住個柯油瓶，跟住人哋個前夫俾咗筆銀紙俾佢養細路，你諗下要俾個家婆，跟住入到去又打人哋，又有6個家規，18萬8個彩禮要俾翻佢，跟住咧阿家嫂啲工資要俾晒佢，哇！仲要每日要斟茶，4、5點鐘起身煮早餐，日屋企咧一隻狗咁樣當俾佢喝，仲要打人哋，你諗下嚟到而家，好彩你個仔咧都算叫好嘅，係嘛？覺得佢個仔啊，真係講得佢啱啊！打我一出嚟啊，真係咁啊點樣啊？咁你個仔咁對你，係你做得衰啫，係咪啊？我做得衰，黐線嘅，哎呀真係嘅，我一啲問題都冇。哎呀，係我呢個仔啊，佢嗰個佬啊，俾嗰個老婆啊死咗啊，唔認我呢個阿媽，唔要我呢個親媽啊。咁後尾我就火到嚟咯，我就坐喺佢公司門口嗰度，我見到佢嗰啲同事，我見人我就講，我話我呢個衰仔咧玩到個咩爛貨，玩到個咩一樖爛白菜翻嚟，就唔要我呢個親媽啦。後尾咧佢就發信息
啊，佢就發信息俾我，佢話如果我夠膽再嚟公司嗰度鬧嘅話，佢就會報差佬喎。係啊，你話呢個衰仔佢咪白眼狼嚟㗎？我真係好臭大佢。全平等個369，我覺得報得好啊，369好啊，全平等個369係。大家認為佢個仔做得啱唔啱？啱嘅，我哋打個369，啱啊！我覺得你個仔做得非常啱，啱到不得了啊！大義滅呢一親，啱啊！真係冇錯嘅，係啊，係啊，嗱，我督個個打369嘅人出嚟先，嗱，我直播間好多人嘅，係好多人嘅，你哋，哎呀，真係我讀俾你係啊，邊個話報369嘅？我龍捲風，我哋小英，我哋啱，哎呀，我哋小可愛，我哋少少，係，哎呀，真係啊，我哋卿姐，我哋阿蘭花，同埋我哋279。阿健健、阿佩蓉、阿 YAN、阿歡，係阿顏、阿美麗山磚，哇，真係152，哎呀，真係阿軒軒，多謝軒軒，軒軒真係第一次見喎，我哋時光大道係啊，真係我哋陳容，哇，真係多，我哋如意，我哋阿蛙子，我哋阿冰冰，係我哋阿英，我哋 HH， 係我哋梅英，我哋陳皮老薑，我哋阿周，個個都話。個個都支持我噶，係鬧你啊，話你個仔做得啱啊，送你入去啱啊，有冇搞錯啊？你有冇腦噶？嗰個係我嘅仔啊！如果換咗你哋嘅仔又話要將你哋送入去，你哋會點啊？一個二個嗰啲腦，你哋係咪全部都腦殘啊？吓，你生人唔生腦啊？啲腦咪入晒水噶，真係嘅。啱仔送親媽入去啊！邊度有咁樣嘅道理啊？你哋話你哋啊，真係一個個啊，真係食戇嘅，你哋係咪食屎屙飯嘅啫？人哋咧食飯屙屎，你哋食屎屙飯，把嘴仲咁鬼死臭喎！仲有句未講啊，食飯屙炸彈啊！我媽最中意講啊，以前鬧人嘅時候嚇，食屎屙飯食飯屙炸彈啊，就你啊嚇！你有冇搞撚錯？你個仔救緊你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你個仔如果唔報369，你個仔係救緊你啊！大家認為佢個仔係咪救緊佢啊？係嘅，我哋溝一出先。我話佢係救緊我㗎。如果你個仔唔係，如果你個仔唔報369，唔俾你啲情字，跟住你真係過去掹咗人條管，彎咗，喂，你入去㗎，你食咩啊？食花生米嘅，唔係救你係乜嘢啊？嚇，你以為乜嘢啊？係救你啊！我話俾你知道啊！你哋知條貼咩？知，真係嘅，成日都喺嗰度講我呢樣，講我嗰樣，我邊度做得唔啱啫？你哋就對我咁大意見。仲話我咩啊？報369捉我，呢啲真係笑死人啊！報369喎，我係佢阿媽嚟㗎，係嘛？佢哋可以賴得我如何？我邊度有做錯嘢啊？我都冇做錯嘢，報條命啊，報條毛啊，報個衰仔咧嚇！即係話嗰個差佬佢嚟到又點樣啊？佢頂多咪就話家庭矛盾咯，你哋自己啊嘛解決咪得咯，過下場㗎啫嘛。仲有個衰仔啊，仲話要同我斷絕關係啊！話以後咧再日都唔認我呢個阿媽咯喎。講咗真係笑死人啊！斷絕關係，佢身上啊流嘅都係我身上嘅血嚟㗎。佢話斷就可以斷㗎。我話俾你知啊，阿俊文，我就係要鬧，我要鬧到咧佢同佢嗰個老婆離咗為止。佢一日唔嚟咧，我就一日都去佢公司嗰度鬧，去佢租嘅嗰度鬧到佢哋過唔落去。我覺得你係咪變態啊？大家認為呢啲個媽你要唔要啊？我想問下，真係嘅，唔要嘅話俾阿俊文知唔要，係。唔要嘅話俾一陣文知唔要，啲咁阿媽要唔要啊？你愛個仔咩？唔愛。你愛舊單咩？唔愛。你愛新抱咩？更加唔愛。你想啲頭家和萬事興咩？你根本唔係，你係鳥屎棍，你根本唔配做家婆，你根本唔配做人哋阿媽，你唔知道點樣為之相處，你點知唔？你根本係冇愛，係咪？一個家庭點樣叫做歡樂融融？你根本唔懂。咩叫幸福兩個字？你唔明白，所以我懷疑你個心裏面係變咩態，係咪啊？你哋好咯，越講越過分，越講就越扯火嘅，真係嘅吓。我唔理啊，呢個衰仔啊，我真係而家我就好想警告佢啊！哎呀，佢如果咧即係唔同嗰個爛拖鞋嚟咗嘅話，我就去佢外母。即係嗰個病房嗰度去抄，我就掹佢嗰個咩氧氣管，我可以講到做到㗎。哎呀，仲有嗰個衰女人啊，嗰個切貨啊，佢攞咗我屋企嘅嗰啲彩禮，佢唔還翻俾我，我就去佢老家嗰度，將佢老家嘅嗰間屋度都點着佢。哎呀，真係我唔信呢個邪啦嚇！我講到呢個份上，佢仲唔肯攞。仲有啊，阿振文，你都要同我聽口啊！如果你夠膽啊偏袒佢哋，唔企喺我呢邊，我連你一齊鬧。
我講嘅每一句說話都係佢哋逼我嘅。全屏打個668，每人打5次668出嚟，每人打5次668出嚟，每人打5次668出嚟。未上燈牌嘅上個燈牌俾陣能，未關注嘅嚟個免費嘅關注。你再講一次你剛才嗰個說話，點樣啊？我剛才嗰句說話咩啊？即係話咧，你啊唔可以偏袒佢哋嘅，如果唔係我就連你一齊鬧埋噶，插埋你直播間都有份噶。放馬過嚟，我就係要我嗰個仔同嗰個衰女人離咗佢。嗰個衰女人啊，佢唔肯離開我個仔喎。哎呀，激到我啊！我唔理咁多噶啦，阿德文，我今日嘅訴求好簡單嘅啫，就係叫嗰個女人即刻同我個仔離咗佢。仲有啊，佢爭我哋屋企嘅嗰啲彩禮啊、三金，全部一個